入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啲好日系嘅 installation 啦，有唔同嘅廚具啦，同埋一啲wooden 嘅一啲裝飾都整得好靚。咁但係最令我 impress 嘅咧，反而係一個小角落。咁就係我去一個酒窖嗰個走廊位，佢其中一個櫃同埋一埲牆中間，大概唔夠1尺嘅一個鏡櫃。咁嗰度咧就擺住一盞類似和紙嘅咁樣嘅啲日系嘅燈飾啦。嚟做設計咧，就通常都會 miss 咗一啲比較細嘅位置啊，或者細嘅角頭。呢度嘅 designer 會將每一個細節、每一個 detail 都唔同過。度嘅裝飾咧，就用一好 wooden 嘅一啲 partition 啦，或者係一啲 wooden 嘅一啲牆咧，去間開唔同嘅 section， 咁令到好似有一種將西方嘅嘢同埋好傳統日本嗰個風格咧就 merge 埋一齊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好 innovative。